I will lift up my eyes to the mountains. From whence shall my help come? 我要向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 My help comes from the Lord who made heaven and earth. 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 He will not allow your foot to slip. He who keeps you Will neither slumber nor sleep. 他必不叫你的腳搖動，保護你的必不打盹，也不睡覺。喺人生嘅路上都會遇到好多解決唔到嘅困難，例如疾病、痛苦。喺我哋軟弱無助嘅時候，只要我哋信靠主耶穌基督，仰望主，主就必幫助我哋，使我哋有力量向前行。我哋感謝讚美主。Hello， 大家好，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鈎織漁夫帽嘅方法。你可以用唔同嘅顏色嚟到間色啦，或者咧勾一種顏色都可以嘅。最好咧你就係間色啦，咁間色咧就可以喺最尾嗰個顏色嗰度加針，咁就可以啦。如果你想呢啲格仔係正方形咧，當你勾到呢度或者好闊嘅咧，咁你就要勾多一行，咁先會成為一個正方形嘅。最好咧就度住你個頭圍嚟到勾啦。咁當你加針加到夠你嗰個頭圍咧，咁你就可以直勾落去。最後呢條邊你想闊啲咧，都可以勾多幾行嘅，一路照嗰個方法喺尾嗰個針嗰度加就得噶啦。呢啲線喺後邊拉過嘅時候咧，你就要掹一掹佢嘅。咁最好咧就當你轉線嘅時候咧，就長少少隱藏咗佢。咁再有多嘅咧就好剪咗佢。咁靚嘅漁夫帽，你係咪好想鈎織呢？而家我哋即刻開始啊！首先我哋用第一隻顏色嘅線鈎，右手揸住短嘅線，左手揸住長嘅線，就黐住冷球嘅線，長嘅線擺喺面，形成一個圓圈，然後將佢放喺個圈底，喺圈中間抽一條線上嚟，將鈎針放喺圈中間索住，右手揸住支鈎針，左手將條線擺喺個手掌中間，無名指同尾指夾住條線，翹住隻食指，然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毛冷呢個裂，鈎針就擺喺條線前邊，由內至外向後勾，將線勾過嚟就形成一個鎖針。我哋呢一共要勾6鎖針，然後呢將鈎針穿入去第一鎖針嗰度，勾條線過嚟，做一個引拔啦，再過呢條線。咁我哋呢就勾2鎖針，然後呢就轉線啦，用一條新嘅線接咗線啦，就將佢勾過嚟。新舊呢兩條線呢，打2個結，然後呢，我哋就拉返長嗰條新嘅線，未用嗰啲冷呢，或者多餘嘅冷呢，就要翹住呢個圓圈。咁而家呢，我哋就勾長針咯，翹一翹冷，將鈎針穿入去，
勾過晒呢啲線，咁呢，當鈎針有3條線，就翹一翹啦，過2條，攞返頭先嗰條線，翹一翹過2條線，咁呢，然後就用新呢條線咯，翹一翹啦。呢啲線仍然係圍繞住呢個圈嘅，呢一條未用嘅線都係要圍住呢個圈，咁勾條線上嚟。好啦，當鈎針有3條線，翹一翹啦，過2條線，然後呢就放低佢啦，就拉另外一條線咯，就翹一翹啦，過2條線，因為我哋每一隻顏色要1針嘅。好，然後換咗線呢，我哋就用新呢條線勾啦，勾咗第一步先，然後又放低佢，就用另一隻顏色翹翹啦，過2條線。咁呢啲線就一定要不斷咁樣翹住呢個圓圈嘅。好啦，換咗線之後呢，就用呢條線啦，第一個步驟翹一翹啦，過2條線，咁又放低佢前邊咯，就用另外一條線。咁我哋不斷咁樣用呢個方法勾11長針啦，一個顏色勾1長針。好，然後呢，我哋就喺第3鎖針嗰度引拔。咁如果你呢個圈呢有個窿呢，咁你可以拉頭先圍繞住圓圈嗰條線，咁樣拉實佢。咁呢啲陣間呢就穿返落個底嗰度啦。好啦，然後呢，記得最尾嘅步驟係轉線嘅。咁我哋就喺呢一條鎖針嗰個頂呢個位置，仲有個引拔啦，將鈎針穿入去，過2條線，咁仍然用返呢一條藍色線勾3鎖針。咁我哋呢一圈呢就要加針啦，即係每個位置要勾2針。咁呢一度呢，我哋就用咗呢個鎖針代替啦，咁所以呢，我哋就勾1長針就夠啦。翹一翹啦，將條線勾上嚟，咁又係好似頭先個方法，拉返呢一條線，最後嗰個步驟過2條線。好啦，轉咗顏色咯，咁呢，我哋就要翹一翹啦，就繼續呢，每個位置勾2針啦，我哋要加針。好，就喺呢個白色呢度咯，喺返佢嗰個頂嗰個位度，將鈎針穿入去嗰條線上嚟，翹一翹啦，過2條線。咁而家呢，我哋就要加針，所以呢，就用返佢隻顏色加多1針嘅，即係呢，第2針最後嗰個步驟，我哋先至轉線啦，將佢擺喺度啦，就用一條新嘅線。因為呢行呢，就係要2針同一隻顏色嘅。好啦，跟住又係咁咯，喺返佢同顏色嗰個頂嗰度，第1針唔使轉顏色先，第2針最後呢個步驟呢，咁呢條線呢，就擺返度啦，又係轉顏色啦。咁然後又係咁樣咯，每一個位置勾2長針，最後嗰個步驟先至轉顏色。咁一直勾到尾啦。咁最後呢，換咗線，引拔啦，咁就喺鎖針個頂嗰度
引拔。呢一圈呢，我哋就隔一針加針，咁而家呢，我哋就3鎖針先。好啦，本來呢呢度要勾多一針，但係而家呢，我哋用鎖針嚟取代咗佢啦，就唔需要勾啦。咁就喺下一個位置勾2針長針喎，因為要加針。咁又係啦，將條線擺返前面先，跟住就最後嗰步驟就換顏色嘅線啦。換完呢，咁就下一位置呢，係勾1針，然後呢，再下一位置就係2針啦，1、2、1、2咁樣，即係一共有3針呢個白色啦。最後呢，又係要換顏色咯喎，跟住又係1啦，即係再下一個位置就2針啦，1、2、1、2咁樣啦。用呢個方法勾至結尾啦。咁呢一圈最尾呢，我哋都係用返同一隻顏色嚟到做引拔。喺呢個行鎖針度引拔啦，扣返個記號針。咁呢一圈呢，我哋就要轉顏色咯喎。嗱，2圈，咁而家呢，就轉唔同嘅顏色咯喎，轉白色啦，1、2、3。好，呢一圈呢，我哋就要隔2針就加針嘅。咁而家呢，呢度呢，就取代咗1針啦。咁所以我哋就第2個位置勾1針，1、1。第3個位置呢，就係2啦。咁記得攞返呢一條線上嚟。好，最尾個步驟用另外一條線啦。咁然後呢，又係1、1、2啦。第1個位置1針，第2個位置又係1針，第3個位置2針。咁就用呢個方法勾至結尾。咁尾嗰度呢，又要轉返白色咯喎，因為我哋2行先至轉一轉顏色。總之呢，你下一次用咩顏色呢，你就要轉返嗰條顏色嘅線就得㗎啦。咁而家呢，我哋就隔3針就加針咯喎，即係喺第4個位置嗰度加針。一開始呢，就拉返呢一條線上嚟啦。好，跟住我哋就搓呢2個位置呢，1、2，第3個呢3個位置都係勾1長針。好啦，第4個位置我哋就勾2長針啦。咁有個折衷嘅方法就係逢係第尾嗰個位置呢，你就要加針啦。即係呢，頭呢啲位置呢，就每一個位置勾1針，到最尾呢隻顏色嗰個位置呢，咁你就勾2長針。咁就一直用呢個方法勾至結尾啦。下一圈呢一度呢，我哋就想轉顏色啦，咁所以我哋呢，就用返一條線嘅顏色，到最後呢個位啦，引拔啦。咁呢，呢一圈就唔加針，咁仍然1針勾返1針，即係呢5長針先至轉顏色啦。
咁就轉翻個白色啦。咁喺下一繼續勾至結尾啦。咁下一圈呢，我哋仍然係勾藍色，所以我哋呢最尾就係要換藍色嘅線。總之你下一輪呢勾乜嘢色嘅線呢，你就最尾嗰度呢就要轉翻佢，然後呢引拔呢拉翻條線喺前邊，咁又係3鎖針。咁呢一圈呢，我哋就加針啦。而家呢，我哋可以隔一行先加針嘅，就一直用呢個方法勾到嗰頂帽個頂夠闊，咁我哋就唔使加針，一直勾幾圈啦。咁而呢度呢，一路加針呢，佢就會闊咗嘅，闊咗我哋所以呢，就要3行先至轉翻另外一隻顏色啦。因為我哋想佢係正方形，如果你中意係長方形呢，你就2行就轉一轉嘅顏色啦。咁我哋就唔使記隔幾多針加針啦，就喺同嗰隻顏色最後嗰個位置加針。咁一直用呢個加針方法勾到嗰個帽頂夠闊先啦。而家呢，我就加針加到7針，咁個帽頂呢就夠闊啦。咁我就唔需要再加針，即係一個位置勾翻1針。咁然後呢，我勾多5行啦。咁啊，啱啱好完成2個方格。咁你如果係勾俾 BB 嘅呢，咁你就唔需要加咁多針嘅，加到個帽頂嗰度夠你個 BB 咁闊啦，咁就可以直勾幾行，1針勾翻1針。咁 BB 呢，嗰直行嗰度呢，都唔使勾咁多行，自己因翻佢嗰個帽長幾多啦。如果你中意嗰頂帽長啲，咁你就勾多幾行啦。下一圈呢，咁我哋仍然係3個鎖針啦。咁不過呢，而家我哋就有少少特別啦，淨係將鈎針穿入去出邊嗰條線。咁呢個帽邊呢就會少少向外嘅。嗱，呢度2條線啊，咁淨係出邊嗰條。咁呢肩胛呢就要加針嘅呢一行。嗱，呢度呢高，如果咁扯到咁高呢，你撳翻住佢，又係喺方格最尾嗰針加針。轉顏色啦，記住呢啲線呢要掹一掹佢嘅。好，又係喺出邊啦，同樣用呢個方法勾到結尾啦。然後呢，我哋就再勾多2圈啦。咁而家就勾翻落呢2條線嗰度，正常咁勾就得噶啦。不過呢，都係要加針嘅，呢3圈都要加針嘅。咁如果你想個帽邊闊啲，你可以勾多幾行。最後一行呢，咁我哋就用翻深色嗰隻顏色呢嚟勾短針捆翻個邊啦。咁首先我剪咗呢一條白色先啦，就綁翻2個結。然後呢，1個鎖針喺每一個位置勾短針啦，咁就直接將支鈎針穿入去，勾條線上嚟，翹一翹啦，過2條線。咁呢一個呢，就係短針啦。咁如果你想條邊闊啲，咁你可以勾2圈啦。呢一圈呢，唔使加針，咁一直勾至結尾啦。到最後呢，我哋引拔咗呢，就將條線拉高，成為一個圓圈啦。然後將條線剪咗，
就將佢穿入呢個圓圈度索實。呢條多餘嘅線呢，我哋就將佢穿咗落去帽嘅底面啦，咁就隱藏咗啦。倒穿返一次入去帽嗰個邊較入嘅位置。再有多餘嘅線呢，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哈，係咪好容易就鈎織好呢？如果你想鈎大啲，你初初唔識自己點樣加針呢，你就用粗少少嘅冷，咁跟住我針數鈎就得㗎啦。如果你想去細啲，咁你就可以用幼冷啦。如果你喜歡我嘅頻道呢，請你訂閱啦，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咁有新片呢，你就會收到通知。咁靚嘅漁夫帽，你都鈎多幾頂，送俾朋友或者自己，趁住秋高氣爽嘅天氣去郊外旅行啦！多謝大家。